果有人陪下就好。聽卡里斯講話有個交友 app 叫做 Hey Mandy， 話啲人都正經。Hey Mandy，OK，download。睇下先。哇！呢個隻眼幾好睇，試下佢先。覆得咁快嘅。你好，我叫蓋爾，點叫你？哇！咁強嘅，邊人引用呢個 emoji 咁老土？你好，我叫真娜。今晚出嚟傾偈？哇！會唔會太快啊？好，邊度好呢？就藍色公園啦，藍色公園。寫下寫啦，send。好，咁6點見。你好，你係咪加入個真娜啊？喂，唔好咁大聲啦，成個月都知道話加入啦，冇人知㗎。哇！你而家咪仲大聲？得啦，唔使講，我過嗰邊坐。係咧，我平時中意寫詩，你平時做咩多？真係㗎，平時我中意睇書同埋睇戲，詩我都有睇。係咪㗎？不過你應該冇睇過我啲，我唔係特別勁。咁要睇過先知喎。嗱，呢個 IG 有晒㗎啦。我嘅目標咧就出本書，去記錄晒我呢段時間發生過嘅嘢。我朋友已經出咗本㗎啦，希望係試到我咯。到時候我會買嘅。再講啦。啊，唔記得加你 IG 添。好啊。連 IG 都唔俾，就話約出嚟。咁見面係最直接㗎啦，見完面唔啱傾，加都唔使加。又講得幾啱㗎。唔緊要啦，我哋一見到面傾個偈咪得咯。係啦，你咪出去睇戲嘅，平時睇咩多啊？愛情片咯 ，Before Sunrise 嗰啲，我中意啱啱好嘅嘢。我都係喎，嗰3部曲啊嘛。真係㗎，我同身邊人講咧，佢都唔知咩嚟。我都係，身邊根本冇人會睇，佢哋話好悶喎。我啲 friend 都係啊，次次同佢哋講咧，佢就叫我睇翻啲咩醜的迫降，定係月亮的後裔嗰啲，我都唔知有咩好睇。真係，韓劇有啲完全唔啱我咯，好似 Before Sunrise 咁 ，Celine 同 Jessie 嗰個相遇先係啱啱好。我都想好似佢哋咁，遇到嗰個啱啱好嘅人，一齊去一個未知嘅地方。
一齊去睇一個未睇過嘅日落。差唔多啦，我要翻去啦。放心啦，我會再嚟揾你。藍色公園啊嘛，我會記住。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佢都幾好啊，應該唔係壞人。咁快走嘅，60分鐘，今日同佢傾咗60分鐘計，下次見啦，陌生人。冇見。喂 ，hello。最近點啊？冇啊，都係咁咯，喺度傾下偈，識下人㗎。你咧？最近識咗個女仔。交友 app 嗰個，你上次電話好似有講過。唉，交友 app 呢啲好低質㗎，又要傾又要約咁麻煩。你喺呢度求其揀件都得啦。唔係啊，我唔係要呢啲啊，係嗰啲有內涵同我傾過偈嗰啲啊。呢度都冇同你交心嘅。真係呢啲正喎，唔使傾㗎，直接 touch。唔係啊，我同佢真係好夾㗎。哇！喂，有冇聽我講嘢㗎？喺度，你就咁生果？吓？好啦。咩啊？菠蘿啊！你唔驚咩？唉，同你講都嘥氣。咁認真講句，你唔知同阿嫂點先？你講到幾夾都冇用㗎，你有女朋友㗎嘛？有咩點啫？我睇識個朋友啫，想同佢一齊好舒服，但佢根本都唔明我，同佢講啲咩藝術佢都唔明，所以先想揾個人同我傾下偈啫。嗱，你咁樣真係唔啱啊！雖然我隨便求專一，識咗個新嘅咧，就一定即刻 block 咗上一個佢。唔係講到自己好好咁，我都識個朋友啫。咩啊？佢日都嚟揾你傾60分鐘就走？係啊，係咪好浪漫啊？真係咩？冇啦，我覺得勁唔妥喎。點解60分鐘先？你覺得好奇怪啊？又係你話呢個交友 app 好，我先 download 嘅。更何況我同佢見過幾次面，我覺得佢好人啊。小姐，計都未傾過就約出嚟，你又真係夠膽㗎喎！人哋一陣間食咗你都唔知發生咩事啊！會咯，一開始咧我都覺得有啲奇怪，但係見咗面之後冇乜嘢，多咗計之後真係覺得同佢係同一個世界嘅人嚟㗎。傾落去就同一個世界，但係我而家多元宇宙啊！我淨係同 universe 嘅咩？唔係咯，你都唔明。女啊，醒下啦好冇？唔可以咁易俾人呃㗎嘛！唔通人哋同你講佢屋企食包識打關鬥，乜你有上去睇咩？睇啊，咩唔睇啊？識打關鬥嘅貓，我真係未見過喎。真係冇得救。乖啦，識過第二個好冇？
嗰日仲有好多人㗎嘛，你都未睇過。唔係啊，我都有睇下㗎，不過全部都哥布林啫嘛，我真係揀唔落手。我睇你一個蓋爾都係哥布林咁樣，靚仔嗰啲先叫浪漫咯，生得醜叫狡猾哥布林咋。算啦，我唔理啦，你自己坐就好走，咪哥哥捉你翻屋企。嗨，靚女。又要嚟隻歌噃，好暈啊！可唔可以扶住我啊？得㗎，你唔使扮，好似你呢啲我見得多。OK 啊，呢個靚女，唔使咁，我都同你傾偈喎。所以我請你飲嘢啫。你睇下呢杯蘇打花唔啱，唔啱嘅話，可以嗌個杯。OK 啊。係咧，你成日嚟㗎？第一次見你嘅。一時時啦，呢間餐廳我 friend 開嘅。原來係咁，我都係問下㗎咋，我好少嚟呢啲地方嘅。你唔使呃我啦，睇啱啱咁樣，即係試過多次。咁啱見到你。有啲暈啫，你把口仲似我呢杯嘢喎。係啊，你幾得意啊！我會記住你。1月15號，呢間餐廳3個之前嘅60分鐘，我識咗你。我叫查德，你咧？卡里斯。點啊？唔知喎，下次問下咯。估唔到我哋個 friend 都識大家㗎喎。平時啊，卡里斯扮晒軍師咁，其實佢都係擔擔嘅啫。每次咧失戀就係攬住我喊。係啦，你個 friend 係咪認真㗎？唔知喎，佢平時都係玩玩下㗎咋。不過今次又話佢比較內涵，幾得意㗎。你叫我 friend 睇定啲先啦。好啦，不過重點係今日竟然見你唔到。係咯，又會見唔到你嘅。係啊，不如我哋過去嗰邊買嘢飲咯。好啊。話時話咧，我個 friend 上次睇 show 都識咗個人，都似話係喺九展嗰邊睇完 show。你做緊咩啊？嚇冇啊，寫嘢咁咯，寫咗啲咩啊？寫啲感受，留意到啲嘢咁咯，係咪好奇怪？我唔係，只不過好少見人好似你咁，攞
攞種簿仔周圍走啫。冇啊，習慣咗啫。你哋都睇完 show 啊？嗯，一個人？係啊，我通常都係自己一個人。真係㗎，我都係喎。啲人成日問咧，話今年同你睇嗰個同上年係咪同一個？但係我年年都係自己一個睇嘅。係咩？咁既然大家都一個人，不如去行下。我好中意散步㗎，如果你唔介意咧，可唔可以陪下我啊？嗯，都得嘅。咁行。呢間 cafe 開到凌晨2點嘅喎，有冇嚟過啊？我聽過啊，但係冇入過去坐咯。哇！原來唔經唔覺行咗成個鐘嘅咯，呢60分鐘過得好快，不如去坐下？好啊，但係咁夜飲咖啡，你唔驚瞓唔着咩？我飲慣咗咖啡㗎啦，就算咁夜飲咧，都照瞓到。係咯。唔該，要杯 Americano 啊？加多杯 flat white 啫，唔該。你唔叫我幫你嗌埋嘅？唔緊要啦，一句啫。我坐陣就翻去㗎啦，屋企住得有啲遠，翻去都要成個鐘。好，咁我哋幾點行？其實我都幾中意散步，我中意觀察下條街。好似啱先我同你講嗰啲嘢咁，都幾得意嘅，幾有想像力。超能力㗎，我成日咧都可以喺啲嘢度揾到心心，喺地下、喺牆、喺好多地方見到咧，我就會畫低。好似呢張台個部分咁啊，係咪似我心形啊？似啊！啊，你觀察力都幾勁喎，有邊個會走留意啲部分㗎？我咯，我會。可能我一直都係一個人，冇人同我傾偈，咪中意周圍望下咯。都係嘅，好似都係我問你嘅，你都好少問翻我嘅。我中意觀察，唔中意直接問問題。你睇到一點，證明你觀察力都唔差。多謝，咁我當你讚我個咯喎。梗係讚你啦。啊，其實咧而家都夜咯喎，你住邊啊？使唔使送埋你翻去？唔使啦，我自己搭緊車得㗎啦。好啊。啱先散步嗰60分鐘咧，我覺得幾舒服，希望可以有下次。睇下點咯。咁可以攞你 IG。下次要揾人散步或者飲嘢都可以揾我㗎。好啊，咁時間都唔早啦，我都差唔多要翻去。係。咁我行呢邊啦。巴士站喺隔離。咁我行先啦，小心啲，拜拜。明明嗰晚我翻去嘅車程都係60分鐘，但係就係唔知點解，一個人嘅60分鐘就好似過得特別慢。
快到嘅，開心嘅時間再講特別快，有時候講拜拜，拜拜。喂啊，我唔捨得你喎。講笑啫，我點捨得咁快同你講拜拜啊？我傾嗰陣先行啦。其實我真係冇諗過我哋住得咁近。如果唔係嗰次喺食完飯之後，你係都要我送你翻嚟，我都唔會知道你就係住喺隔離。你唔好亂講喎，我先冇要你送啊，係你死都要跟住我啫嘛，變態佬！哇！而家有毛有翼啦，喺度叫人變態佬喎，唔信啦，有都唔信。好煩啊你！我都唔係咁嘅意思。我知唔係咁嘅意思，你係對我有意思啊嘛。係啊，個個都中意你啊，樓下看更都候住你啊。係㗎，朱我嘅女排隊阿爾巴嚟啊，抽到時間見你，就係咁啊。Oh my gosh! Really? My pleasure. 扮嘢啊你！我住你隔先難揾下我啫嘛。唔係啊，時候都唔早啦，咁你行。好咯。喂，我瞓唔着啊！你快啲陪我傾偈啊！好啦，都話佢夜晚飲咖啡會瞓唔着噶啦。咁你又陪我飲。咁你想我咪陪你飲咯。好啦。啊！我今日咧有睇到個 post 咧話我哋 MBTI 好夾㗎，我 send 咗俾你啊！你快啲睇下。睇下先。佢呢度咧話我係一個中意思考同埋觀察嘅人，而你咧係一個果斷同埋中意掌控局面嘅人。佢話我哋好啱一齊合作㗎，因為你嘅果斷可以幫助我實現腦入邊嘅諗法。其實佢都講得幾準啦。都係嘅，咁我又講多啲去幫你咯。好啊，你都知道幾啱㗎啦，咁以後就嚟講我聽㗎啦。嗱，咁你以後咧就負責觀察同埋同我分享，我咧就負責幫你分析，話俾你知點做啦。咁以後就聽晒你講㗎啦。實好講，我真係冇見過人好似你咁中意研究呢啲嘢。上次先同我講啲星座，呢啲嘢好得意㗎，可以知道好多嘢，知道人哋點睇我。真咩？你冇咁犀利喎。真㗎，睇親嗰啲都會準㗎。好啦，話時話咧，有冇覺得今日啲咖啡好似好飲咗啊？我唔係好識，但係聽你咁講，又好似係。係咪啊？我覺得啲咖啡豆咧轉咗呢隻之後咧香勁多咯。啱啊，我都講，中意呢隻多啲。咁不如我哋下次再一齊去咯。你終於到啦，今日咁晚嘅？係啊，收工遲咗啊。咁不如陣間一齊食嘢啦，反正我都冇乜嘢做。唔得啦，屋企煮咗飯。點解你次次都係咁㗎？次次都係見得過一陣，一個鐘之後你又要走。乖啦，咁我又要返工，屋企又要你，係忙啲㗎啦。唔緊要啦，我哋一見到面咪得咯，係咪？唔係淨係要見面啊！唉，算啦，把握多啲時間同你傾多啲偈仲好。Sorry 啊。Sorry 啊，係我冇體諒你啫。我講 sorry 先啊。你冇咁啦。係啦，你最近有冇寫咩新詩啊？有啊，俾你睇。得睇下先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我寫得唔太好，應該唔會破壞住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幾好啊。雖然咧，我冇話好睇得明，但係我睇得出你嘅世界係好特別嘅。多謝你。唉，睇唔明都好嘅。
不過你唔好覺得自己蠢喎，個世界你識好多嘢㗎。邊似你喎，識得寫詩，你喺我眼中咧，先係我識你㗎啦。好似有啲熱啊，不如唔好攬住。唔係啊，你隻手仲凍喎。係咩？唔知啊，總之唔好啦。點解我覺得你好似有啲唔同咗咁嘅？冇啊，呢排返工忙啫。唔係啊，你好似唔係好想同我講嘢咁。冇啊，冇亂諗啦。差唔多啦，我要返去啦。你屋企人揾你啊？係啊，走先啦，拜拜。你又喺度嘅？係啊，睇 show 嘛。你都係？嗯。今次都一個人？嗯。咁唔知算唔算係今年同上年係同一個人嚟睇呢？唔知咧。你都仲係咁中意寫嘢喎？嗯。你知我唔中意食㗎，你仲係咁中意將你自己中意嘅嘢擺落人哋度。咁你冇講，我咪以為你都中意咯。所有嘢都係你以為咯。係喎，九字演嚟緊拆，呢個係呢度嘅最後一場 show，睇怕我哋都冇咩機會再見。咁仲可以其他地方按 show 㗎嘛？唔同咗就係唔同咗，唔係最後一場我都唔會嚟。咁你唔好破散多次煲。好，反正最後一次。不如佢坐下。
好，但係我唔飲咖啡㗎啦，我驚瞓唔着。唔該，要杯 Americano 同埋 flat white，唔使 flat white 唔使啦。你飲咩啊？俾杯水我得㗎啦。飲水就夠。你仲好似以前咁，仲有咁多嘢講。咁你話你係 I 人嚟㗎嘛？我咪負責講多啲嘢咯。仲講咩 I 唔 I 人啊？MBTI 而家唔興㗎啦。以前嘅我就話啫，人哋睇我又睇，呢個世界咁多個人，我就唔信16型人格可以蓋過佢哋咯。MBTI 夠我哋夾㗎。咁都真係有夾嘅地方嘅。你以前好中意啲嘢嘅喎，嗰啲咩 MBTI 啊、星座啊、紫微斗數嗰啲，全部都有研究嘅。成日上網睇片，成日攞住本書喺度研究，仲成日話我哋好夾。你覺得夾呢係因為我就咗你啫，就唔係咩 MBTI 定星座夾咯。你而家講起，我先發現，我嗰陣真係嘥咗好多心機研究埋啲咁嘅嘢，嘥晒啲時間。與其係咁用嗰啲嘢去定義自己，不如專注放翻喺自己度，令自己成為自己想成為嘅人。你真係變咗好多。以前我話咩你都話好嘅，而家咪多謝諗法咯。係㗎，人會變㗎嘛，所以更加唔應該去用嗰啲去定義自己。有道理嘅。哇！你睇下張台，仲有心形喺度嘅喎，同上次係同一張嚟嘅。講過好多次啦，喺好多地方都揾到心形，冇必要執住喺你度。都傾咗成個鐘，就嚟冇尾班車，行先，拜拜。拜拜。60分鐘過得好快，我做到好多嘢想同佢講，但係可惜，今次可能係我同佢最後嘅60分鐘。
Hello，咩事啊？喂，你做緊咩啊？冇啊，睇緊書啫嘛。你有事揾我？唔係啊，想同你傾下偈啫。哦，傾咯。搞咩啊？把聲咁 sad 嘅？冇啊，掛住你咯。我都係喎，有冇咁啱嘅？係咧，曾南華聽蓋爾講你就嚟去外國讀書，係咪真㗎？係啊，做咩啊？你唔同我講嘅。你唔係唔捨得我啊？唔係咯，係嘅。但重點係你做咩唔同我講啫？冇咩所謂啊，都冇啲咩重要嘢。咩唔重要啊？去外國讀書喎，我哋可能幾年冇得見㗎。你咁激動做咩啫？好小事啫嘛，我放假陣都飛翻嚟。但係咁樣你就冇得再成日送我翻屋企，冇得再喺樓下傾偈。最多陪你傾電話咯。你幾時飛啊？下個禮拜3。咁快？啲嘢搞掂好晒啦咩？屋企人幫我準備晒啦，呢啲先我自己煩。咁你而家喺邊啊？啱啱翻到屋企樓下，仲未上去，你可唔可以落嚟陪下我啊？屋企啫嘛，可以啊。咁陣間見啦，拜拜。做咩啊？咁掛住我嘅？之後冇得見你啊嘛。打俾你咪得咯。咁你都要同我講㗎？而家你咪知咯。唔係啊，你早啲同我講，我要做準備㗎嘛。仲要去送你機。使鬼咩？我識嘅卡里斯唔係咁樣嘅喎。做咩啊？參唔參啊？煩啊你！我先唔稀罕你啊！你走咗咪揾嗰個咯。係咁瀟灑最好啦。去到嗰邊我都唔輸蝕，即刻識翻鬼妹先。查得啊！乜你真係冇唔捨得我咩？你都想聽我講有啫。係啊，好唔捨得你啊。唔係啊，認真㗎！我哋之後真係冇得再一齊散步、一齊傾偈。你真係捨得咩？卡里斯，我以為你叻女嚟㗎，你同我講認真，唔好玩啦。唔好玩啊！我唔係玩㗎，有咩理由我哋一見嘅一啲感覺都冇啫？我以為我哋真係會一齊。你唔好傻啊！我唔玩拍拖㗎，拍拖呢啲嘢我根本就唔識。唔識唔緊要㗎，大家都中意大家咪得咯。邊有咁簡單啊？乖啦，我唔想傷害你咋。你知我幾多異性朋友啦，有時咪盞你唔開心。我唔介意㗎。真係一齊咗就介意啦。你真係對我一啲感覺都冇咩？係咪我唔夠好？唔係啊，你好好，我都好中意你，但係我真係唔敢拍拖啊。唔緊要㗎，我真係好想試下咋。乜而家咁樣嘅關係唔係最好嘅咩？得閒嘅時候陪大家傾下偈、散下步，攰就自己 B 餐下。乜咁樣嘅關係唔係最舒服嘅咩？咁係好舒服，但我唔係淨係想要呢啲啊！我想同你一齊，名正言順咁。得㗎，我做唔到啊！我都唔係想像中咁好。點解唔可以俾次機會大家啫？可能會有好結果。Sorry 啊，真係搞錯咗。點解你要咁樣對我啫？你知唔知我有幾中意你啊？你唔好嘈得唔得啊！附近仲有人㗎。你再考慮下啦，我話你。你嚟緊咗幾日得唔得閒？應該唔得，約晒 friend。好啦，咁你會記得我咯？上班先，拜拜。拜拜。
冇啊，有人揾我啫，咩嚟㗎？好重要㗎。冇咩特別啦。你係咪係加入 App 識嘅第二個女仔啊？冇啊，我 match 咗你之後就 delete 咗啦。都唔知係咪嘅。啊，你做咩喎？好咯。係咧，話時話，點解你一開始玩交友 App 嘅？想識啲啱傾嘅人咯。喺現實生活好難遇到㗎。係啦，唔好講我啦。點解你都玩交友 App 嘅？冇啊，我個 friend 話好，我咪試下咯。點知啊，成個交友 App 啊，都係哥布林嚟㗎，真係嚇死我啦！你講緊我？啊，唔係啊，請你咯。咁即係你玩交友 App 就係想識 friend 咋？都係嘅。哦，friend，咁我咪你好朋友咯。係啊，我哋好朋友嚟㗎嘛。嗯。係啦，既然我哋好朋友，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少少嘢？好啊，你想講咩啊？其實我有女朋友，佢細我3年。點解之前唔見你講嘅？我未揾到機會同你講啊嘛。你 OK 嘛？我 OK 啊，咩唔 OK 啫？都話咗好兄弟嚟㗎啦。咁就好啦，仲驚你會咁開心添。唔會啊。係啦，你點識㗎？我哋喺市集度識㗎，成日將啲寵物零食去買。之前幫隻貓買零食嘅時候，成日揾佢，就熟咗啦。哦，幾好啊！咁你有女朋友，做咩仲玩交友 App 啊？佢會唔開心㗎喎？我知啊，我唔會再玩㗎啦。但係都因為佢入唔到個世界，所以先想一個同我傾到偈嘅人。原來係咁，咁你揾唔揾到啊？你咯，得你先入到個世界㗎咋。既然你覺得佢入唔到你嘅世界，點解你唔同佢分開啊？其實而家都幾舒服啊。雖然佢唔明我，但係現實生活中好難再揾到個咁穩定嘅人㗎啦。有我哋一齊住都唔差。咁樣真係好咩？為咗穩定而放棄一個真係啱傾嘅人？唔知啊，你冇聽過性格相似嘅淨係適合做朋友，拍拖有互補嘅咩？冇喎，唔係真心相愛就可以啦咩？邊有咁簡單？係啦，我之後應該差唔多咁嘅時間再揾你。但係有啲咩你都可以揾我傾。
詩俾你，翻慢慢睇。多謝你，第一次有人寫詩俾我，我翻去慢慢睇。我夠鐘翻去啦，我送埋翻去先。唔使啦，你趕時間走先啦，我自己得㗎啦。好啦，你小心啲，拜拜。拜拜。無辜是這樣的，自從吃了你種的蘑菇後，毒已蔓延全身。我並沒想過毒性甚至可以致命。無辜的喉嚨，無辜的四肢，無辜的腿型，短暫的下巴，率性。我們浸泡在極樂的海洋，掏空肉餘生，讓想法和情緒現形，沉溺在極樂之中。多謝你，陌生人。只不過我嘅真命天使唔係佢啫。其實我好驚。
揀咗穩定。我以為自己好叻，咩都睇穿晒，但係原來我先係最當局者迷嗰個。我就知道我永遠都唔會輸，所有嘢都喺我掌握之中。以前我只識得咒人，去諗點樣人哋先會鍾意我。而家發現，其實對自己好啲，先至係最好嘅選擇。我以前好享受自己一個，自從遇到佢，我先發現原來兩個人嘅生活都可以好開心。但係原來好多嘢都正我以為。